Kings Cross Train Station 翻屋企嘅途中，專注咁篤手機嘅時候，人哋一架電單車飛過，就攞咗個電話咁就走咗去啦。3-4個人係咁樣跟住，即係好恐怖成件事。喺影片開始之前啊，記得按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Chichi11 分享德國生活。大家咧如果有睇開我嘅影片咧，都知道咧我嘅影片係偏向生活化同埋一啲留學德國嘅信息嘅。我今一集咧有少少唔同，就係分享我之前喺歐洲咁耐讀書啦，咁耐遇過嘅唔愉快嘅事情。咁我之前咧就喺英國就留學好多年啦，咁我中間都有去過西班牙同埋法國嘅，咁我而家咧就定居喺德國。咁喺呢4個國家入邊咧，我都有經歷過一啲即係俾人偷嘢啊，或者被搶劫嘅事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想喺呢一個影片入邊咧同大家分享。咁而家咧，首先講一講嘅咧就係喺西班牙發生啲咩事咧。細個嘅時候咧，就同幾個朋友去西班牙玩啦。咁嗰陣時第一次去嘅城市咧，咁就係叫巴塞隆拿嘅。咁大家咧可能都會聽過咧，其實西班牙咧相比起其他3個國家咧，佢嘅罪惡發生率係比較高。我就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咁就自己自由活動啦，咁就離開咗其他朋友。咁我就去到嘅市中心一個叫 Humbles 啊，我唔係幾記得。咁嗰度咧就有條橫街窄巷。咁我行嘅時候咧，諗住去睇下啲旅遊勝地啦，點知咧就有一個後生仔，就西班牙人嘅樣嘅，咁就大概應該19-20歲嘅，咁就拎住一大沓卡片就行埋嚟咯。跟住佢就同我講，我哋嘅餐廳新開㗎，要唔要過嚟試下？跟住越行越埋，跟住開始咧佢就好似想有少少身體接觸，觸碰我，佢就喺佢嘅腳咧喺我嘅胯下入邊咧遊走，跟住我就當然係一手推開佢啦。跟住推開佢之後咧，佢即刻走咗。跟住我就即刻檢查我銀包啊，好彩我銀包仲喺度。後邊咧就即刻有一個另一個西班牙人，應該都係差唔多22歲。跟住就問我：你有冇事啊？啱啱嗰個應該係小偷嚟嘅。咁你睇下你有啲嘢有冇俾人偷到啊？跟住我就即刻心諗：哇！即係喺當街當巷咁多人街咧，以一個派卡片嘅名義走過嚟接近你，跟住仲喺度想打你荷包，即係好恐怖成件事。咁我就唔敢再自己一個自由活動啦。咁之後都係 stick 翻去同我嗰啲 friend 一齊團體活動。之後咧講到去法國啦。咁去到法國嘅時候咧，我屋企人就嚟歐洲探我啦。咁屋企人就話不如去法國度玩下啦。我哋就去咗一個細嘅城市叫做 Colmar。聖誕節比較有氣氛，同埋好多遊客都會去。咁我哋4個人加埋我妹啦，喺嗰條大街聖誕市集大街度行嘅時候咧，突然間無啦啦成堆人衝埋嚟緊接住我哋喎。跟住有男有女，跟住我爸就同我講：喂，我感覺到好似有人掂緊我嘅手提袋喎。因為咧，我爸咧佢就負責將我哋嗰啲重要財物咧就放落去嗰個麻布袋嗰度。跟住我就即刻，哇！原來有個女人咧係想喺個麻布袋嗰度攞我阿媽嘅手袋出嚟。咁當然啦，佢係攞唔到嘅。咁我哋咧係攞咗啲繩咧，就綁實咗個袋個口。咁所以咧，你就算拎咧，係你清唔到啲嘢出嚟。咁混亂嘅情況下咧，可能佢真係有機會可能打開到個袋，攞到入邊啲銀包同埋護照，所以係非常之危險。大問題嘅咧就係嗰條街其實唔係真係咁多人嘅啫，只不過係因為我哋4個行嘅時候亞洲人樣咧，我個懷疑係一個集團嚟嘅，咁就係一啲盜竊集團啦。咁佢哋就一班人就好似形成咗一個人群咁樣，咁就逼住我哋，咁就有一啲驗眼法咁樣咧，就乘機去攞我哋啲嘢啦。大家如果嚟到歐洲嘅時候咧，將一啲比較貴重嘅銀包或者護照咧，你最好攝喺衫入邊咧，咁人哋唔會打開到啊嘛。法國巴黎咧都係非常之罪惡溫床嘅地方啊！如果你記得巴黎發生啲咩事嘅話，可以喺下邊留言板度寫低。頭先嗰2件事咧，其實未係我經歷入邊最恐怖嘅嗰2件事。我住喺英國都已經住咗好多年㗎啦，之前經歷嘅嘢係比較多，同埋我身邊嘅人咧話俾我聽嘅故事咧都比較豐富啊。就例如咧，我阿妹咧，佢已經唔見咗2次定3次 iPhone， 次次咧都係俾人搶走嘅喎。佢就係喺 Kings Cross 住㗎嘛，以前。咁佢就喺 Kings Cross 住嘅時候咧，佢就由車站Kings Cross Train Station 翻屋企嘅途中過馬路喎，
拎住個手機，你知啦，而家啲年青人啊好中意一路行一路篤手機噶嘛。佢就係咁樣好專注咁篤手機嘅時候，人哋一架電單車飛過，就攞咗個電話咁就走咗去噶啦。你又反應唔切，你又追唔到佢電單車。喺 London 咧，有好多嗰啲電單車黨咧，會趁你揸住個手機過馬路或者去行人路邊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一下咁樣就揸架電單車咧經過就會搶咗你㗎。跟住佢哋戴住頭盔咧，連警察都捉唔到佢哋，因為 CCTV 都睇唔到佢哋個樣啊。個又係俾人搶手機嘅事件咧，就係我個朋友。咁當時候應該1點2點凌晨之後㗎啦，咁可能 party 完之後啦，就坐 Uber 翻屋企。咁佢就係住 Elephant and Castle 嘅。大家都知道 Elephant and Castle， 如果你喺倫敦住過，你都知呢一個雖然係松溫嘅地方，但係其實係 South London 嘅一個非常之危險，同埋以前係好多窮嘅人住嘅地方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個 friend 搭完 Uber 翻屋企，佢差唔多入到去佢嘅住宅大閘咧，撳完嗰個密碼之後，推個閘入去咧，就已經係私人住宅㗎嘛。佢就係推閘入去嗰一瞬間，有一個人就衝咗出嚟，就攞咗個手機就走咗去啦。跟住我個 friend 係完全嚇到傻咗，點解會有人可以匿喺個屋苑入邊，跟住就可以攞個手機走？我就係住喺Aldgate East 嘅。Aldgate East 咧其實算係松溫，咁但係咧佢就係靠近松 2 Whitechapel 前一個站啦。地鐵站翻屋企途中，跟住就有一個女人就成面即係傷晒咁樣走過嚟，喊住口問我：哇，你有冇俾少少錢我翻屋企啊？大概20磅。哇，你知啦，對於一個留學生嚟講，20磅喎，無啦啦好人好姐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見到佢好似好可憐咁嘅樣啦，佢又喊晒口咁樣，我又想即刻翻屋企，即係唔想耽誤咁耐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打開個銀包嘅時候，我就發現自己仲有10磅咁樣，我就俾咗10磅佢，咁就算係打發咗佢走啦。咁我翻咗去屋企，即係宿舍嘅時候咧，就同我嘅室友講。咁我個室友就同我講，好明顯人哋係呃你錢啦，邊有可能無啦啦喺條街度問你攞錢，又話即係點解唔去差館啊？差館啲警察要幫佢，佢點解想喺條街度問你攞錢，跟住攞錢搭巴士翻屋企，定唔知去邊度買嘢食咁樣啊？咁我就第二日再行翻同一條路嘅時候，我就發現個女人都仲喺同一個地方度問人哋攞錢喎。咁我就即刻當面同佢對質啦，就話：喂，你尋日又話攞咗啲錢之後就翻屋企嘅，咁點解你今日又會再喺度攞錢啊？唔通你喺呢度過夜啊？跟住話唔係啊，即係你可唔可以再俾啲錢我又俾男朋友打啊咁樣，我就唔會再信佢。我話你一係就快啲走，一係咧咁我就叫警察拉你。跟住佢就走咗啦。有時候咧唔係佢哋冇錢或者冇錢開飯，而係咧佢哋將佢哋嗰啲錢咧攞咗嚟做一啲唔應該做嘅嘢，例如飲酒啊或者買毒品啊。所以咧大家唔好停低喺度聽佢講完之後俾錢佢，因為你唔知你打開銀包俾錢佢嗰一刻咧，佢會有啲同黨咧搏實你之後咧就攞咗你嘅銀包走啊嘛。所以大家真係要小心。咁我而家咧就居住咗喺德國啦。Frankfurt 咧嗰個 train station 咧咁就係好大嘅，好多人嘅。咁但係咧零零舍舍咧啲露宿者或者啲我哋所謂嘅乞兒啦，就有幾個咧就跟住我就叫我俾錢佢，可唔可以俾錢去買嘢食喎？已經教精我係唔會再俾錢佢哋，因為佢哋有時候攞咗啲錢嘅話，唔係攞嚟買嘢食，而係佢哋買一啲唔應該嘅嘢。咁我話：如果你真係要食嘢嘅話，我可以去麥當勞幫你買個包咯，但我唔會俾錢你咯。跟住佢哋話唔係啊，俾錢我得噶啦。咁我就梗係耍手擰頭拒絕，我就走啦。點知3-4個人係咁樣跟住我喎，跟住我好驚咯。咁我就即刻衝咗入去一間中國餐館嗰度。咁我就避開佢哋，咁佢哋就冇再跟住我啦。仲有一件事就係我而家咧就住咗喺柏林啦。咁而家喺柏林咧，其實係德國嘅最唔安全城市之一。咁我花園咧就泊咗一部單車。喺德國咧買一部單車其實係好貴嘅。我嗰部單車咧其實已經係算係最平咧，都要400歐羅，甚至好多人嘅單車咧都係電動嘅，1000-2000歐羅先可以買到一部單車。咁所以呢度咧偷竊單車嘅罪惡咧其實比較頻繁。咁我就將我部單車咧就泊咗喺我個花園嗰度。花園嗰度咧有一個鐵絲網咧係一個門嚟嘅，可以鎖咗，唔可以入嚟花園。咁出邊咧就我哋大廈嘅屋苑啦，咁樣。
住客咧，即係我哋住宅嘅鄰居咧，佢哋可能入門口入大閘嘅時候咧，閂門閂唔實啊。有時咧，有啲人咧可能會推門就會入到嚟我哋嘅屋苑外面。有時候咧，佢哋可以即係打開到我嘅花園個門，所以咧我哋就會喺我哋嘅花園嗰個。咁有一次夜晚深夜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聽到花園有啲啦啦啦嘅聲。有時候咧，以為係啲小動物啊或者狐狸仔咧，佢哋會入嚟揾嘢食啊嘛。有鄰居咧就發現原來係有人想爬個花園入嚟攞我部單車走。咁雖然我部單車咧都係有鎖喺門度嘅，個心咧就會覺得有少少唔安全。哇！點解佢可以爬個花園入嚟攞人哋部單車？咁佢又知道我部單車喺入邊嘅，唔通係熟人？千祈咧唔好學似一啲喺鄉下住嘅一啲德國人一樣咧，就咁擺部單車喺門口唔鎖喎。因為咧你住喺大城市、學生城市咧，咁就比較雜，比較多唔同嘅人，咁所以就一定要將部單車鎖好佢啦。如果呢一條影片係超過100個 like 嘅話咧，咁我就會去或者帶大家去睇下呢一度成個城市嘅街景。到最後記得 CLS 就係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。呢一條影片非常之實用㗎。咁希望咧大家嚟到呢一度留學啊，或者嚟到生活嘅話咧，都有提高警覺啊，因為咧歐洲咧並唔係我哋想象中咁安全嘅。